Hello，大家好，我係小文。唔知你哋記唔記得之前我哋已經做到咩步驟呢？我哋已經咧做咗黃十字啦，咁今次咧就會係做黃十字嘅對式啦，同埋咧我會將第四、五、六呢三個步驟咧黐埋一齊嘅，咁咧就大家就睇得快少少。我啲片咧亦都唔使太短，咁所以咧事不宜遲，我哋即刻去片啦。咁樣，咁咧我哋嚟緊呢一條公式咧，就係將每一個黃色對齊翻我哋嘅顏色嘅中心塊。咁我哋要做嘅咧就係好，咁我哋要做嘅咧就係將已經對咗色嘅係啦，擺喺你嘅右上角啦。然後我哋做1、3、2、3、1、3、3、2，好。試下咯噃，1、3、2、3、1、3、3、2 ，OK。然後我哋睇下對咗未啊？好，擰翻佢過嚟先。好，對咗啦。OK， 對晒黃十字，對咗中心塊啦，係咪 ？OK， 對齊咯喎。咁好啦，然後咧。我哋就做埋角啦 ，OK， 做埋啲角啦。咁咧，呢個角咧 ，OK， 咁嚟到咧，第5個步驟啦。咁頭先咧，我哋已經將黃十字對咗色啦，係啦，黃十字對咗色啦。咁咧，然後咧，我哋就做黃色嘅角，我哋要對翻，係啦，對翻啲角先。咁我揾邊隻角嚟做好咧？我係好不幸地咧，每一隻角都係唔對嘅。咁即係求其咧，我求其揾一隻咧都 OK 㗎啦。咁咧，我哋咧就做好，我哋做咩咧？我哋做3、1、4、6、3、2、4、5。好，點做咧？小心啲啦，3、1、4、6 ，OK， 3、2、4、5，好，我而家睇下邊塊係對嘅先 ，OK， 呢個好，呢個對咗啦，呢個對咗，咁我哋就攞呢個嚟做，我哋揾一個咧係對咗色嘅，即係3個邊咧都係對咗色嘅。佢而家幫我對埋位添喎，哇！呢個好好啊。咁啊，呢個藍色同紅色咧係對咗邊之餘對埋位，但係咧你見到咧，譬如呢一隻角啦，即係本身應該係藍橙呢隻角咧，佢係未對嘅。OK， 呢一個都係未對嘅，即係淨係對咗一邊嘅啫。咁我哋就攞佢嚟做我哋嘅正面。就係我哋將呢個藍紅做我哋嘅正面啦，咁咧，然後我哋再做頭先嗰個3、1、4、6、3、2、4、5，好，我哋又睇下對咗未啊？好，呢個橙色都對埋啦，好，然後咧呢個綠色橙綠都對咗啦，呢隻角好，全部角對晒啦。咁咧，我哋就可以做最後一步啦。好，我哋下條片再見。好快，我哋翻嚟最後一條片啦。咁我哋咧已經做晒黃十字 ，OK， 黃十字嘅對色啦。然後咧，黃色嘅邊咧，我哋都已經對咗佢嘅位，即係每一個方塊咧，每一個角塊咧，都喺佢自己嗰個位置上面，只係咧個黃色未調翻上去，咁點算呢？咁然後咧呢個步驟咧有啲嘢要留意嘅，就係你開始呢個步驟之後咧，你就唔好理下面呢啲亂咗啊！因為我一開始學嘅時候咧，我就好擔心下面嗰兩行亂咗啊！咁咧所以咧就呢一個係你要記住唔使理佢嘅。咁我哋求其揾一個啦，都係揾翻紅色啦，好嘛？揾翻紅色做我哋嘅正面，好，然後我哋先做紅色嘅右上角呢一塊，咁我哋做咩呢？做翻第一個步驟，第一條 formula 有冇人記得係咩？就係2019啦，好啦，咁樣所以呢，頭先講過2019呢，點解你一定要，就算你嗰塊已經上翻去佢正確嘅位，你都要有嗰個
記憶咧係將個9咧係轉翻過去嘅，就係因為咧你如果呢一步唔做嗰一個動作嘅話咧，你就會亂㗎啦。咁我哋開始做啦嚇，咁就做2019啦，019。一般咧兩下咁做，2019。OK， 睇下佢對咗未？未對，好，咁我要再做多2下。9，OK， 對咗啦，係咪？對咗啦，然後咧下面你見到亂咗嘅喎，唔使理佢。OK， 我哋將最頂嗰一層，即係黃色嗰一層，轉去右邊。OK， 好，然後呢個藍色都對咗喎，咁我哋再轉多一格，係啦，唔使理佢。如果佢冇對嘅話咧，好似呢個咁冇對嘅話咧，我哋先至做，照做2019。OK， 睇下佢對咗未？未對，繼續2019，OK， 對咗啦，橙色 OK， 咁啊再擰 OK， 呢個未做，未對到，又轉2019，下面亂晒唔好理佢啊。OK， 睇下佢對咗未？未對，繼續要轉4次喎。2019 OK， 好，對埋綠色啦。OK， 好，我哋擰翻，好，擰翻正佢，然後你就會發現，搞掂。OK， 搞掂啦，咁希望咧大家都聽得明啦。咁我陣間咧會補充翻有啲咩奇怪嘅情況會出現嘅。咁下一條片咧我就會補充翻嗰個奇怪嘅情況。咁記住咧喺呢度同大家溫一溫啦。頭先我哋做第一個步驟咧就係白色啦，將白色擺面，我哋要成個佢向天嗰一面咧就係白色嚟嘅。咁我哋講每一面咧都係用中心塊去定義啦，因為中心塊係永遠都唔會變嘅。咁第一個步驟咧，我哋就將白色咧就做咗一個白十字出嚟啦。然後咧就我一路講一路做啦。咁然後咧就白十字嗰度要對色啦，要對齊每一個側邊嘅中心塊嘅顏色啦。咁跟住我哋就再做白色嘅角啦，白色嘅4個角。咁可以用公式2019去做，或者係咧或者係用你自己嘅方法啦，即係轉佢去第二邊，然後咧接翻佢上去，咁樣去做嘅。咁就一般嚟講還原一個扭計骰咧，如果你係開眼做，即係你唔係靠摸嘅，用眼去睇咧，或者小朋友好大人好，我俾個標準嘅時間你咧，大概咧應該會係喺1分鐘以內嘅。咁當然熟能生巧嘅啫，呢啲玩得熟啲嘅，咁可能就會快啲咯。咁未熟嘅時候，咁就可能係慢少少。咁你俾自己一個少少嘅要求咧，就係如果你開眼即係望住嚟做嘅話咧，就喺1分鐘內完成啦。咁就係一個幾好嘅標準嚟。咁然後咧你就自己練快啲啦。咁我有啲方法咧都係自己諗出嚟嘅啫。咁所以咧你都可能可以發掘到自己嘅潛能咧，自己發現到自己嘅一啲嘅方法咧，咁可能好過我教你嘅，咁都唔出奇嘅。咁所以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啦。咁如果你身邊都有朋友想玩扭計骰喎，咁佢又未學好嘅話咧，咁就不妨將我呢條片分享俾佢哋啦。咁希望大家再有其他嘢係想學嘅，我又教到嘅話咧，咁就可以再有機會再教到大家啦。咁好嗎？咁暫時到呢度先。咁然後咧我就會有條片咧補充翻一啲我哋可能遇到一啲奇怪嘅情況嘅，咁樣好嗎？OK，拜拜。